想做相聲嘅配角。不過小儀你係做開主角噶喎。咪係啦，雖然小儀我一直以嚟都做開主角嘅角色，不過其實我根本唔適合做主角，而係應該做配角嘅。所以呢，今次我要做個出色嘅配角啊！大家開始啦 ，come on，come on。點得啊？突然要我哋做相聲嘅主角，係咪啊？不過咁，我覺得其實做配角都一樣咁難嘅，小儀。乜係嘅咩？我覺得做配角真係話都冇咁易啦，因為只要講你講咩啊，再打對方一下就得啦。你頭先嘅表情係咪學緊我啊？哎呀，無聊笑話又好，咩都好啦，開個話題先啦，我一定可以做好個角色噶。激氣啊！呢個小儀居然咁睇小做配角係嘛？好啦，冇問題。今日要俾你知道，其實做一個配角並唔係咁簡單嘅。好啦，咁就等我做主角，而你就做一次配角啦。一於係咁啦。睇下先啊，一個可以放檸檬嘅膠盒。好凍啊！做咩喎？係啦，唔通正話嘅就係健太你嘅話題？喂，又話你頭先話無聊笑話又好，咩都好噶嘛？咁都算無聊笑話咩？邊度有做配角嘅要求主角講啲乜嘢噶？但係冇話題，我又點可以講落去喎？唔係啊！聽住啦，聽緊啦。邁向成功配角之路，第一個心得就係邁向成功配角之路，第一個心得就係要耐心等待時機。要耐心等待時機。冇錯，無論喺任何時候，對手係邊個都好，到最好嘅插嘴時機，先至準確咁講一啲無聊嘢。哦，小儀我終於明白啦。歡迎光臨啊！今日想剪一個點樣嘅髮型啊？其實係咁嘅，今日我要去參加一個朋友嘅婚禮啊。原來係婚禮啊！咁要恭喜你朋友啦！所以我想你幫我剪一個有開心感覺嘅髮型。有開心感覺嘅髮型，放心啦，冇問題。我剪，唔知你滿唔滿意呢？原來聖誕樹啊，咁嘅樣又幾開心喎，而且仲有2棵咁多啊！喂，你個髮型師點做嘢嘅？哼，以新手嚟講，呢一次都算係做得唔錯噶啦。不過咁都未算合格嘅。健太居然冇發脾氣啊！冇錯，如果係平時嘅我嘅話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估唔講噶？我一定會大發脾氣，但係為咗要令小儀知道做配角其實一啲都唔容易，所以無論點我都要忍，講埋啲咁無聊嘅 gag，咁都算係合格咩？咩係咩？為咗以後着想，做配角第二個心得。為咗以後着想，做配角第二個心得係講啲爛 gag 要笑大人個口。講啲爛 gag 要笑大人個口。冇錯，身為配角，如果啲爛 gag 冇笑大人個口嘅力量嘅話，就唔可以令啲觀眾笑得開心噶啦。我明白啦，健太，我一定會更加努力噶。佢咁樣得唔得噶？嗨，你好嘛？啊，你好啊，歡迎光臨啊！前幾日你參加朋友婚禮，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嗰次嘅婚禮真係非常之好玩啊！乜係啊？係咁，今日你又想點剪啊？其實咁嘅，我約咗我男朋友去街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咪幾好咯。所以呢，我想今次嘅髮型可以俾人一種開心嘅感覺啊！想俾人一種開心嘅感覺。冇錯，我要有開心嘅感覺。係，放心交俾我啦。我剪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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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剪。唔知咁樣你滿唔滿意咧？咁又真係幾開心噶喎！原來識拍翼嘅殼啊，仲有2隻添啊！喂，你究竟點做嘢噶？健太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，我冇事冇嘢啊！頭先你咁樣講都唔錯啊，小儀。不過咧，面對呢啲咁樣無聊嘅爛 gag，我絕對唔會示弱嘅。係啦，
啊，頭先我嘅表現好唔好啊？完全符合觀眾嘅期望，你呢個配角表現得好好啊！雖然比之前嘅表現的確係好咗，不過咁樣仲未夠嘅。你話咩話？原來咁難先可以做得好噶？咁就當然啦，只不過練習咗一兩次，你以為咁就可以做得好噶啦咩？為咗以後着想，做配角嘅第三個心得。為咗以後着想，做配角第三個心得。嘅講得幾難都要不停練習。嘅講得幾難都要不停練習。冇錯，我哋要不停咁講，先至可以不斷進步，咁先做到一個真正頂尖嘅配角嘅。好啦，我明白啦，我一定會更加努力去做嘅。嗨，你好。多謝你成日嚟幫襯我啊！好啦，今日你想剪個有咩感覺嘅髮型啊？其實咁嘅，一陣我要去個相睇 party 啊。哦，原來係去相睇 party，咁即係話上次同男朋友嘅約會。你講嘢最好小心啲。唔好意思啊，你當我冇講過啦。咁即係話你今日都想剪個有開心感覺嘅頭啦。冇錯啊，唔知你呢個髮型師可唔可以做得到呢？有開心感覺嘅髮型啊嘛。冇錯，有開心嘅感覺啊。你放心交俾我啦。我剪啦。唔知呢個髮型你滿唔滿意？咁樣又真係幾開心噶喎！原來識噴火嘅龍啊，而且仲有2條添啊！喂，你講點做嘢噶？健太，今次又點樣啊？今次你呢個配角真係做得幾好啊，係咪健太？冇錯係啊，你今次的確係做得幾好噶。不過咁樣都未夠，仲要繼續。健太點解搞到自己咁樣？佢都仲咁講嘅？冇錯係啦，原來係咁樣啊！我明白你想點啦，健太。健太而家係進行緊一場戰鬥，佢就喺邁向成功配角嘅擂台度。冇錯，我係唔會俾你打低嘅，就算點樣都好，都冇可能俾你打低嘅。你究竟搞咩啊？你究竟搞咩啊？健太，你要振作啊！你唔可以俾佢打低噶，企起身啦！你要企翻起身啦！健太，今次麻煩啦，我感覺到我嘅身體開始支持唔住，最多都只係可以挨多一下攻擊。小耳氣功！我真係唔可以挨落去，不過唔緊要，咁樣我就可以做翻個普通人。諗翻起我做配角嘅人生，都遇過好多唔同嘅經驗。喺健太多番懇求之下，佢嘅師傅松本先生終於肯收佢做弟子。當佢低下頭向師傅請教，師傅就咁講啦：喺呢個世界度有非常之多有趣嘅事㗎。動物橫丁搞笑計劃，佢初出道嘅表現真係好差，最初都係7個觀眾，但係到最後剩翻3個。之後佢嘅搞笑才能先被發掘，仲好受歡迎。高峰時期，佢曾經喺1日之內上10個電視節目同5個電台節目，簡直連瞓覺嘅時間都冇。然後佢受歡迎嘅程度突然之間下滑。你喺度講咩啊？你唔好自己喺度作古仔，列做我嘅搞笑人生。佢哋兩個位置係幾時變翻原來咁樣噶？真係喎！哎呀，不知不覺做翻主角添。我都不知不覺做翻配角啊！我覺得小二都係做主角啱啲，而健太做翻配角咁咪最好。健太，小二我決定唔再做配角啦。小二，講到配角角色，我始終都唔及健太你做得好啊！你終於都明白啦，小二。咁樣真係太好啦，健太。哼，我嘅人生始終都只適合做配角，只適合做配角。做配角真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啊！唔係，其實都唔算係好困難嘅啫。因為冇咗小二我做主角嘅話，就冇意思啦。乜係咁咩？乜原來真係咁咩？冇咗小二我做主角嘅故事，從邊度受歡迎啊？
啊！信心完全冇晒。冇啲咁樣嘅事啊！健太啊，唔緊要噶，健太健太啊！無論主角又好，配角又好，其實我哋每一個角色都一樣係咁辛苦、咁難做噶。用搵我呢個不知所謂嘅山病嚟幫下你哋手得嗎 ？Music Start， 快高啊，長大快高，佢做咩啊？快高，長大快高，長大快高，長大快高。棵青椒喺度跳緊舞喎！我而家用緊嘅係音樂龍法啊！大家一齊嚟試下。試下，快高，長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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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高。電視機前面嘅觀眾都一齊嚟幫佢哋打氣啦！快高，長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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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高，長大。哇！真係一日之內有收成喎！哎呀，我種嗰啲咁細隻，健太你種嗰啲青椒好大隻啊，一定好好味啊！健太種得最好。因為不愧係健太。邊度係咧？蔬菜呢一種食物，其實都幾可愛。咁你係咪唔怕食蔬菜啦？用嚟煲湯炸嚟食，就係洋青椒。我而家已經好肚餓啦，哦喂，咁辛苦先種到佢哋出嚟，真係要食咗佢哋啊！咁梗係要食啦。啲青椒本來就係種嚟食噶嘛。哇，我哋可以去收割啦！唔得啊！係邊個話俾你哋食噶？呢啲青椒係我噶。啲青椒係你噶？等埋我啦！你同飛皮啊，一個人霸住晒啲青椒，唔好追住我啊！我走啊！嘿，好彩我喺開墾嘅時候，順便掘咗一個地洞啫。無端端掘個地洞做咩？聽住啊！呢啲青椒係屬於我嘅，邊個都唔准掂。但係咁話，青椒放得耐會變壞噶喎。變壞咪變壞咯，我會。你食我啦，你食啦。健太，你快啲食咗我啦。呢一把聲係，青椒你講嘢？係我啊。咪住先啊，小二。用呢個小型 speaker 可以問下佢點解咁憎食青椒噶？你叫我食你，如果我食咗你嘅話，咁我係青椒嚟噶嘛？如果你覺得我好味嘅話，我會好幸福噶。青椒，講得啱，咁難得青椒先長大，要用你個愛心，好開心咁樣食啲青椒噶。要用愛心，仲要好開心。不過唔好勉強啦。健太你一向都唔中意食青椒噶。健太，你係咪真係好討厭我啊？呢個問題啊，健太，健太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原來青椒咁好味㗎喎。醫生都要食，小二我都要食。我諗佢哋吐咗啲青椒核出嚟會好啲㗎喎。太好啦！健太終於肯食青椒啦，咁咪幾好？哎呀，我食到好飽啊！健太，係青椒。小二啊，你喺度搞咩啊？咁頭先嗰一把聲咪係？由而家開始，青椒會一路跟住健太你。健太你個頭有棵幼苗啊！你唔好亂喐啊！健太，我幫你掹咗佢啊！唔好啊，小美。我健太決定以後要同青椒一齊生活。我哋行啊，青椒，夕陽無限好。
得佢。呢塊係神奇嘅青椒田啊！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唔使俾錢有青椒食啦。青椒萬歲！我最中意就係食蔬菜。